老文青今次咧好特別啦，請到嘅嘉賓咧係我未做過嘅，我就好少做呢個食嘅。咁啊文化其中包括食啦。咁所以老文青今次咧就有兩個朋友接受我訪問，一個就係 Robert，我嘅好朋友蔡和平先生啦。咁大家知道佢從電視轉咗去食，一個食嘅專家，呢個係冇問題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後生仔。中文名咧叫做顏精佑，但係咧我哋好少叫佢嘅，我哋叫佢阿 Dan 嘅啫。好啦，咁我首先咧，我點解要做呢個訪問咧？因為 Robert 介紹嘅，佢話好特別喎，有個後生仔竟然咁 narrow，中意做 sauce 即係醬汁嘅。咁我想問，點解你覺得咁特別咧？我自己試過，I like it a little bit of。So to me 呢個係 a discovery，呢度係去做，係 create by him，a young man and with a passion。I just love it，我就好中意嗰個汁。同埋好少一個後生仔竟然做一樣咁特別嘅嘢，就係 specialize 喺醬汁喎嚇。嗱，咁啊 Dan 你介紹自己啦，點解你會咁 crazy？ Who are you？ 好，多謝 Maurice，我係新加坡人，咁我係嚟香港呢度發展大陸嘅市場。我之前做發展商，咁同 F&B 呢個行業係嗰個關係就係我係發展商場同埋酒店嘅時候。哦，就有嘢食啦。係，咁我好似係做好多餐廳啊，同埋嗰個酒店有6間餐廳係自己創業個品牌，係所以係呢段時間我學到好多同飲食業有關係嘅嘢，咁我對呢個飲食有好多興趣。咁之後我順便自己都係一路都係創咗呢個自己個本牌，嗰個餐廳喺香港呢度。哦，有餐廳先嘅。係，咁呢個餐廳都有啲漢堡包，嗰陣時係用呢個汁個早期個品品。哦，就係因為你要有漢堡包，所以你就 create 咗呢個 sauce 啊。係。哦，咁所以就而家變咗你嘅 career 啦。好似有個 sideline 係。哦，咁你間公司叫咩名？ Exotica Food Concepts Limited。哦，咁未來你都係呢間公司好 active 噶咯，將會。係啊。好啦，咁啊，大家起碼了解呢個後生仔點解咁特別，中意做醬汁。咁我到第二個問題咯喎。嗱，老文青就好奇啦，點解我會做呢個 interview 咧？因為我覺得你好特別咯，因為好少人有咁強嘅信念啊嘛。佢嘅信念就係、我係呢個 sauce 好正好正。咁你知啦，喺香港你淨係信呢個醬汁已經好特別啦。同埋佢嘅信念係一隻醬汁。咁我覺得呢個人咧都值得我哋了解多啲啦。好啦，咁我問你啦。咁你嚟到啦，咁你覺得做 sauce 啦、醬汁啦，咁我真係好想知道點解你會做呢一隻叫做咩話 XM 醬。XM 嘅醬。係。人哋 XO 醬你就叫 XM 啊？係。XM 係咩意思啊？其實 XM 個意思就係 extra 味，就係佢會帶嚟特別個味道，或者會提升個食物個鮮味呢個意思。哦，即係佢會提升一種食物嘅鮮味。咁你就叫呢個所以叫做 extra 味。extra 味係嘅醬。係。好啦，簡稱 XM 就係呢個意 XM 思。sauce。係。咁究竟係咩嚟嘅？究竟你點樣做嘅？嗰隻係點樣嚟嘅？好，其實我哋唔係有心要做呢個醬汁，係呢個意外。就係開嗰間漢堡餐廳嘅時候，咁嗰個位置冇咩人，咁同埋嗰個環境嗰個競爭係好大。咁如果生意有啲差，所以要做啲嘢係可以令到嗰個餐廳個食物同埋漢堡係可以好有特色或者好食。stand out 出嚟啦。係，所以係呢段時間嘅時候，嗰個最初嗰個諗法淨係
要 survive，係即淨係係你要做一定要設計一種好特別嘅醬汁出嚟。係俾我餐廳係可以 keep 住 Survive survive，淨係呢個諗法。咁點樣溝到出嚟嘅咧？因為我個餐廳個主題係古羅馬，古羅馬係我係諗如果係要同其他漢堡鋪要競爭，咁大家個材料啊都係一樣，咁有咩嘢可以競爭？應該係嗰個醬汁。咁我知道古羅馬嗰陣時個人對呢個醬汁個概念係好豐富，咁我做好多研究。其中有一個食譜係用魚發酵出嚟，個醬汁。咁嗰陣時2000年前呢個醬汁就係古羅馬，所有個菜式皇帝都係好中意呢個嘢。哦，但係而家今日呢個時間，嗰個做法已經做唔到，所以你可以睇到，甚至係意大利嗰度，佢個出嚟個出品係完全唔同。咁我係跟住佢個最初嗰個概念，我再做用啲現代個做法，用現代個工具同埋 technology，再加埋我知道，因為嗰陣時嗰個味道唔啱現代人用，所以都要改善嗰個配方。哦，咁我做出嚟呢個汁。咁我想問你啦，嗱，你話揾到呢個古羅馬嘅配方，咁你係點揾㗎？你係去圖書館啦，定上網啊，定點樣？你會知道呢個配方，定人哋話俾你聽㗎？都全部都有。哦，咁你最初點樣 first discover 到？原來有個咁嘅配方咧？因為老實講，你知唔知其實漢堡包係古羅馬個人係佢哋係第一個人食漢堡包。哦，真係唔知，我真你係係唔知，哦，係我係 discover 到呢個點。所以你一路 research 落去啦，係嚇。係咁好啦，咁呢個醬汁你用咗幾多時間先 discover 到同埋 create 到呢個醬汁？都要試驗好多次，好多個月係要花好多功夫同埋時間，同埋其實嗰個成本都唔算低，係咪？都會係要唔要1年嘅時間慢慢去揾出嚟啊？其實如果你有動力，咁咩你都可以盡快做。因為如果你唔做盡快，咁你知道呢個飲食業你冇機會，你會死咗。哇！所以係要盡快做到個好嘢。咁我想問啦，呢個醬汁目前梗係秘密啦，只有你知啫喎，冇人知㗎咯。係即係冇公開到點樣做㗎喎。唔會，呢個係我哋秘密。係好啦，咁啊，阿 Robert 你又試過啦嚇，即係你好欣賞呢個後生仔嚇咁 crazy 啊！我哋用 crazy 啊，做一個佢認為 believe 嘅 source，即係佢同我講，我真係唔信嘅。唔係啊，香港點會有人做一樣嘢做得咁窄啊咁 narrow？咁你試完，你覺得呢個 source 係咪真係好正？係我試過，係即係你知啲肉咧，呢啲ingredient 係 more fresh 啲 and texture improve 咗 ，especially Dan 睇到佢個 passion 點樣做法，係好好欣賞。嚇！咁但係我問啊，嗱，佢最初話因為佢開到間漢堡包店。咁佢話古羅馬人原來漢堡包就係用呢啲醬汁。咁其實你而家睇落係咪除咗用漢堡包就有冇其他嘅 dishes 可以用？有咗而家有啦，好多用到好多用街chicken 又得，肉又得，都好多都得嘅，好多都得，做到真係啊！我試過好多啦，我真係 enjoy 好好真係。因為我見過醬汁好細罐嘅，好似即係一個香水咁嘅。係啊。咁你試過咁多咧？你最中意係揾佢哋點樣煮食啊？我點解啲肉都 very good，you know。pork 定 pork and beef too and 叉燒，叉燒係啊，就個係啊，其實好加啲嘢上去真係taste is very good 真係。哦，
咁好啦，你啦，係嗱，你呢個醬汁你梗係試過好多唔同 cooking 啦。係咁你自己最中意係點樣 cook with 呢個醬汁咧嚇？邊種你最中意個煮法咧？邊種？係即係係邊個 dish 係你用過呢個醬汁覺得最好味嘅？因為係個算係 efficiency，就係用最短個時間做出嚟最好食嘅嘢。哦，要咁 efficient，係即我係呢個醬汁唔好要搞好耐，好快就出到一個 good dish 啦。係，因為就係我嗰陣時個餐廳都係呢個概念，就係佢幾分鐘開嗰個樽之後，淋快到嗰個漢堡煎啊，就係完成啦，就係咁容易。咁即係後生仔煮飯都好容易喎。係，佢個優點就係呢個，就係你隨便開樽之後，用淋到嗰有塊肉，咁佢可以令到個味道同埋個質地可以提升。哇！咁變咗魔術汁喎呢個。係好啦，咁我跟住想問你啦。係嗱，你又 believe in 醬汁 sauce，OK？咁你又好 believe in 呢個叫做XM sauce 嚇。咁但係你有冇 practically 好現實考慮？如果你出嚟做生意，你喺個 market 度競爭咁大，你知好多公司賣緊 sauces 啦，好出名啦。咁你出嚟嚇，阿 Dan 就拎住一樽 sauce，就話我同你 compete。咁你有冇諗過 competition 呢個問題？諗過，其實呢、個期間其實好多醬汁個製作商都面對呢個問題，係咪？因為而家大家都知啦，最大個醬料品牌係咩嘛？咁如果係你係 hold 到嗰個 market share，或者你係個價錢平，咁大家多數都會買啊嘛。係啊，譬如我哋做超級市場，嗰啲大 brand 佢擺成20幾種 sauces 喺度嘅喎。係佢唔會即係好似你咁 specialize 得一種嘅喎。咁你將來點樣同呢個即係呢啲我哋叫巨人啊 giant 啊？所以我唔點樣 compete 咧？我唔需要同佢競爭，因為我個醬料老實講已經俾好多專業嘅廚師師傅證明佢可以有幾多功能係佢親自睇到，好似係令到嗰個肉質提升啊，好 fresh 啊，係鮮啊提鮮啊，同埋保鮮啊，保水分，令到嗰塊肉個質地質素可以提升。同埋如果你係用佢個味道，咁呢個味道係好特別。你試下之後咁你知啦。其實我試過一次嘅，我都覺得咦咁好嘅。咁但係個問題就嚟啦，即係呢個發明你希望每個屋企都有一樽 XM 醬，咁以後煮飯咧就落啲，咁就已經嗰啲餸好食噶咯。係，即係每個人都要有一樽。你可以兩種方式，你可以繼續你用你原本個食譜，你再加少少，或者你係解凍嘅時候用，或者你係醃肉嘅時候用少少，或者你完全咩都唔用，你仲係用呢個淋煎或者係醃，咁嗰個效果係好犀利。咁你有冇試過將佢倒落個飯度拎嚟食都已經 OK 㗎？有冇試？都有，而家係。而家我都係做過6手個，同2間酒店做過6手個套餐。咁其中一個菜式就係煲飯，京都日式煲飯。哦。咁我係淨係加少少 XM 到嗰個煲飯，令到嗰個飯個香味、肉味啊豐富啲。嗱，係咁跟住我八卦啦，我真係對你好好奇。係。因為我見過好多人啦嚇，識好多人啦。係。我未見過一個好似你咁persistent 啊，即係佢個信念係好頑強嘅。我有同佢傾過，你唔要好似嗰啲大 brand 咁做好多 sauces 啊點啊？佢話唔係一隻啫，我要 turn 嗰啲 people around，即係信呢樣嘢。咁如果唔欣賞佢就話佢 stubborn。OK。咁點解你會真係咁 persistent 嘅咧？即係我哋阿 Robert 同我哋傾偈都話：喂，會唔會闊啲啊？整多啲啊？但係你真係信一樣嘢，點解咧？
因為我實際睇到佢係基本上用到嗰個範圍，無論係嗰個菜式咩唔同個菜式，或者係咩唔同個肉或者海鮮，都係可以提升嗰個質素。咁我同埋呢個提升係同傳統個調味料完全唔同。我唔需要做其他嘢，我係專心做一個好個產品已經足夠啦。即係呢個係對你嚟講係一個所謂叫好偉大嘅一個發明啦。係。咁好啦，咁我想問你啦，你成件嘢嗰個 risk 好大㗎。係。咁你自己有咩信念認為 to make it work 咧？即係你用咩方法 make it work 咧？而家譬如話你係新嘅嘢，咁但係將來你點樣 make it 呢件嘢大家都好 popular 好接受咧？其實做嗰個 branding，我已經係同好多專業嘅廚師啊，好似有啲酒店啊，已經係長期合作。哦，已經同佢傾咗。係，好似頭先Robert 講咗叉燒，呢家叉燒係好特別，佢係叫做 XM 叉燒，就係佢一定需要用 XM，咁佢可以做到呢款叉燒。咁呢款叉燒好多人都食過，佢話呢個叉燒係個質地啊、口感啊，普通嘅豬肉都似黑毛豬咁樣。但係嗰個要求就係需要用 XM 做。你另外，所以佢係，所以好多菜式係已經係用 XM 呢個名配搭埋嗰個菜式個名。哦，即係第日我哋去到餐廳有個叫好興叫 XO 乜乜，咁第日人哋去到就 XM 乜乜啊咁樣。但係你嘅發明其實某程度好似當年即係知唔知咧？味精啊，味精有一個好偉大嘅發明，因為所有 kitchen 以前都唔知點樣鮮味啊嘛。咁後來日本人就發明咗味精，咁於是就到而家大家都係用味精係最快嘅方法去提升個鮮味。咁但係未來就即係用 XM 醬已經得啦。因為 XM 醬係自然個嘢，佢係用自然個肉整出嚟。佢唔係 artificial 嘅嘢，係啊，味精就 artificial，係，所以身體唔好，係，所以如果係做高級路線或者係對健康，咁呢個係之後個路線啦。係嗱，咁講起醬汁呢樣嘢咧，咁我哋去食嘢，無論喺香港去到外面，成日都有好多醬汁噶嘛。咁所以我嘅經驗，我講下我個古仔俾你聽嚇。有一次咧，我就去到歐洲喎。咁啊嗰日好凍，係 winter 啦，咁啊好慘啦已經。咁啊間酒店出到已經好夜，因為成9點幾啦，冇嘢食啦。咁諗住死啦，即係唯有喺超市買啲instant noodles 啦咁。咁你見到一間好唔靚嘅 Italian restaurant 喎，即係仲係嗰啲好似即係阿爸爸媽媽 run 嗰啲咧。咁結果我話要個芝士意粉啦咁。咁佢就將啲意粉整出嚟，就係一嚿我未見過咁大嚿嘅芝士喎，好似砧板咁喎。其實喺香港買唔到，我後來問買唔買得到。咁有一次我喺台北，我見到個嚿咁嘅嘢，我問佢賣唔賣，佢話唔賣嘅 for decoration。咁我話，咁佢跟住咧就掉啲意粉落去，就揾啲芝士醬刮你就 mix 喎，就係乜都冇啦，一個真係 sell sauce 啊！哇！你諗下嗰件嘢發生喺好多年前。我到而家都 cannot forget 一個咁 wonderful 嘅 experience，就係用 sauce and pasta 啫。咁我講完我個故仔啦。咁我問下 Robert 先，你要食咁多嘢啦嚇，咁你自己咁多 sauce 襯咁多 food，你自己最中意係乜嘢？咁我出邊食嘅最受歡迎咧係咕嚕肉啦。Until Dan 嗰啲 sauce 就南華嘅問題舊啲 sauce，but otherwise。哦，你中意咕嚕肉㗎？啊，你中意咕嚕肉？咁我同你唔可以做朋友啦。唔啱。最唔中意 sweet and sour。係咪？我覺得 sweet and sour，我哋傳統以為鬼佬喎。係啊，啱啊，即係係啊。咁你即係鬼佬嚟？我話半鬼啦，我差唔多。好啦，咁我好 curious，因為我同佢咁熟都啦，我唔知原來中意食 sweet and sour sauce。點解你會中意食 sweet and sour sauce 咧？ I think I'm sweet.
我唔知道，應該係收啱唔啱？Sometimes I can be sour。即係佢話佢甜但係酸。咁但係你試過咁多種 sweet and sour sauce 啊？咁你有冇覺得唔同嘅定全世界嘅 sweet and sour 睇 sauce？點樣做法啦？比如最興家話食係最靚啦，做得好好啊！最特別咧，你有冇試過sweet and sour 嘅豆腐啊？冇啊，有冇試過？叫咕冇嚕豆腐。係咪？係啊， sweet and sour 啊，pork 就梗係周圍食。係啊係啊係啊，咁但係熱氣喎，唔好食咁多。係咩？哦，好啦，到你啦嚇，後生仔啦，young man 啊。係咁你周圍食嘢啦，咁你自己有冇咩 unforgettable 嘅 experience 啊？with sauce。好似你頭先講啦，但係唔係酸甜，係酸辣。你講。就係我係去南美國嘅時候，你係阿根廷，咁佢又好出名啊，因為我都係中意食肉，咁通常嗰個肉係好肥個感覺，咁有啲酸辣個感覺可以 balance 到，係，所以係叫做一個綠色個醬汁叫做 chimichurri。係，咁呢個 chimichurri 係用好多香料啊、香草新鮮啊，咁切，全部加埋，全部 blend 晒，檸檬啊、辣椒啊或者咩，我哋香港咁整出嚟。嗰啲又多水 supermarket 嘅，即係你新鮮好少見喎。我嗰陣時個漢堡鋪第二個 top seller 就係用呢個汁，真係係叫新鮮自己做。係我每個禮拜都係會翻去做新鮮呢個汁，咁係嗰個漢堡係叫做古代漢堡。哦，係，咁係第二個 top seller，因為我好中意呢個汁，係佢就酸甜，酸你辣，就酸辣。咁但係嗰個除咗整burgers，仲可以整乜㗎？因為我好少食呢個 sauce 嘅，好似試過一次啫。原本係阿根廷人係食牛扒嘅時候一定會用呢個汁，哦，多數都係呢個文化，嗯，係咁即係其實我哋如果想試就可以去阿根廷嘅餐廳，應該都會有，咁就有呢一個 sauce 啊。係嚇，咁好啦，咁我想問啊，唔同地方有唔同嘅 sauce 啦。咁你覺得 sauce 係咪一個好地方文化，即係好 cultural 嘅嘢啊？定你覺得 sauce 係應該係一個好普及、好 universal 嘅嘢咧？而家呢個年代係叫做 fusion，你知道嘛？fusion 就係其實而家冇得講係中式啊，即係日式啊，即係咪美式啊？而家嗰個 trend 係叫做 fusion，係咪？所以一樣。咁我個醬汁度係原本就係做個 fusion，所以你可以睇到咩色個餐都可以做到。即係你希望全世界到非洲都可以啲人肯接受你個XM sauce 啊？係呢個應該係之後個 trend 啊，就係醬汁唔係話好似係100年前咁，呢個醬汁淨係適合用亞洲個菜式或者係中式個菜式或者咩。而家之後呢個醬汁嗰個路線就係一個全世界變化、國際化嚟嘅，係。咁但係如果你話一個醬汁咧，咁有兩種講法。有啲人就話醬汁咧一定要你頭先講嗰啲阿根廷嘅牛扒就要新鮮做嘅。咁但係而家啲人冇時間咧，好多時啲醬汁咧就擺咗喺 supermarket 或者喺個 bottle，即係樽樽咁。咁你覺得係咪做一樽樽嘅時候都可以保存到個鮮味嘅？定比較難啲㗎？所以呢個都要靠好多研究，好多測試。我自己做個汁嘅時候都係一定係要做個測試，係通過時間，因為嗰陣時個餐廳係佢做嗰個汁之後，其實佢幾個禮拜之內要用晒，所以我點解係嗰陣時係閂咗呢個餐廳，就係要研究出點樣可以做商業化，係可以好似係擺喺個 bottle，但係可以 keep 到嗰個新鮮度。即係你希望擺喺 supermarket 人哋買就已經用得啦，係就唔係要做好多嘢先得。係咁你啲 sauce keep 到幾耐㗎？通常
我個 source 或者其實exam source 你諗住 keep 幾耐嘅？我嗰陣時製作嘅時候啊，佢一批一定要擺喺冰箱，我要擺冰箱。一定要擺喺冰箱，同埋咧開咗之後，你幾日都要用晒啦。即係唔可以擺一年咁樣。可以，因為呢個醬汁就咁特別。但係我點解嗰陣時要生呢個餐廳，就係我要係睇點樣可以 commercialize，就係好似係平時嗰個醬料咁樣，可以保存期啊，可以一年咁樣。而家可以做到一年，即係唔使擺落冰箱，擺喺普通擺到一年。好似正常個醬料可以擺出邊擺生產之後一年，但係你開之後。咁你擺雪櫃都要可能幾個禮拜一兩個月都要用晒啦。但係我見到你個醬汁係用玻璃樽喎，係咪玻璃樽 keep 嗰啲味道好啲㗎？即係如果我 plastic bottle 塑膠就唔得㗎。都唔係好大，冇咩分別，淨係俾佢睇靚啲嘛，高級啲嘅係。咁另外你嗰個 sauce XM sauce 咁細樽咩原因啊？因為其實佢要3個款。佢唔係我嗰陣時俾你係一個最細嗰個tester，係佢個係個 tester，但係好大支㗎原來。而家最大已經係做到2.1升啦。依家係呢個係比酒店啊或者大個餐廳集團啦，因為佢係每日用好多，咁佢細樽係嘥好多時間係。咁但係即係我哋中國人有句説話叫萬事起頭難，個意思即係。你樣嘢咧 start 就係最困難嘅。咁好啦，你呢樽咁嘅嘢又得一樣嘢賣俾人叫 XM sauce。咁你最初去 promote 俾人去 sell 俾人，有冇啲 interesting story 可以分享下咧？係因為我知道係其實好多人做呢行都話俾我聽啊，同行業啊，而家做好多新個醬料，佢話全部嗰人都係面對呢個問題，因為嗰個醬料個市場已經係賺晒啦。係啊，係嘛？好 saturate 嚇，所以係好困難。所以如果你講醬汁或者醬料，冇人有興趣聽，係咪？所以我而家係咁點樣做？我整出嚟嘅一個好食嘅嘢，好似我頭先講個炸叉燒啦。咁我整出嚟。哦，你整個叉燒俾人食。咁我話呢個係黑毛叉燒。咁搞笑啦！佢食完之後咁咪話，其實呢個係本地煮。你買唔買？係啦，即係變咗咁樣好過話俾個 sauce 人哋，好正啊！你買啦。係。咁但係你個 promotion expenses 嗰個宣傳嘅費用係大啲。你 every time 都要整個叉燒俾人哋。唔一定啊，所以而家係要做多啲宣傳啊，同埋多同出邊個餐廳啊或者酒店做合作，咁可以做令到呢個品牌可以吸引啲。好啊，咁你頭先話呢個叉燒其中特別就係用魚啦去提煉啦，係嘛？唔係用魚。用乜嘢啊？用我醬汁係。係，但係你個醬汁點樣提煉就係用一個 fish 嘅提煉出嚟嘅係嘛？佢而家唔係用魚啦。哦，唔係用魚。我頭先話係我係改善原本嗰個食譜。哦。係改善，係重新發明。講唔講得出嚟？其實係點樣提煉呢個 sauce 嘅？定呢個係商業秘密唔講得㗎？係，同埋講咗呢之後，佢係好複雜個過程。哦。所以我講得我唔10分鐘都講唔出，因為真係係。咁我想問啦，你係呢個 sauce 目前係 handmade 啊，唔係 machine made 嘅？冇可能係 handmade。而家係 handmade。係因為而家係嗰個生產個量係好大，非常大。哦，即係你係 machine 喎。係一定係，因為我之前我老實講，呢個醬汁係我一間餐廳已經嗰個生產嗰個醬汁都淨係可以限制一個量。因為佢用個佢用個肉係好犀利好多。哇！佢用個空間係好大。佢用個肉整出嚟，最後嗰個精華係好少，所以佢用個空間係好大。
所以如果係而家就唔得啦如果係人工完全做唔到，完全商業化都唔到所以，而家你係 mass production 啊，要諗嘅方法。係哇！咁你要 invest 好多錢喎，你都制。係嗱呢啲啊真係 real entrepreneur with passion 生啊係啊，企業精神啊嚇，真係嗱咁，但係跟住咧就好精彩啦。咁咧點解會今次掹埋 Robert 咧？除咗 Robert 係介紹呢、個我哋話好勇敢嘅戰士啊，搞啲咁嘅嘢之外咧，Robert 係有一個好 interesting 嘅 idea，想同佢 work together 嘅。咁我哋休息一陣就翻嚟再傾偈啦。嗱咁啊，魯文青咧，今次呢個訪問咧就好有趣嘅，因為呢個 Dan 呢個後生仔咧我覺得係好奇怪嘅。到而家我好敬佩你因為我冇呢個勇氣，我冇呢個 belief，但係我覺得你有齊呢啲嘢，我真係好希望 at the end it works。所以點解呢個訪問咁有意思？因為我覺得我哋香港或者全世界太少dreamers 啊，因為世界冇 dreamers，個個都 try to be practical。咁我哋 human beings 點樣 improve 咧？但係而家啲人覺得 being practical 好 smart 啊嘛，咁所以我哋都係 dreamer，所以咁當然啦，我係一個 small dreamer 啦，呢個就 big dreamer 啦。咁大家都知啦，唔使介紹啦。喺60年代，香港第一個無線嘅電視台叫 TVB，咁啊請到呢個後生仔新加坡嚟咯，佢啊竟然夠膽死咧，搞一個職場 real time 嘅 show， 每晚喎。咁呢個係咪 dreamer？個個話死梗啦，咁 he makes it work。好啦，但係 Robert 真係要讚你，到今日咧電視台冇人夠膽搞嘅 real time 攞嚟死啊咁。好啦，咁點解我講呢個咧？因為呢個傻佬，我講笑啊，呢個傻佬，佢就我同意欣賞佢啲XM source。咁啊，你 come up with 一個 super crazy idea。What is it？ thank you。係我不嬲電視咧，我係 create programs 做 formats and idea。而家入咗 F&B，我想做 the same thing，create something，a program for F&B。Then to create program 咧，你要諗個 concept 嘅 idea。同我一個 concept idea 咧係做一個contest 飲食，但係 contestant 好似想參與 ，and then also the contestant will enjoy。And then 觀眾睇咗參與都 be very happy。And 我有一個 form 呢個咧就係用一個 sauce， 呢個 sauce 咧我係選咗阿 Dan 嘅 sauce 最啱，唔係其他 sauce， 因為佢個 sauce very good， 我用過，我試過呢個成個節目幫佢係用個 sauce 做啲出嚟，睇邊個做得出嚟咧係最好食 taste 靚 ，and also 最緊要嘅 point is more 整到嘢 fresh 一啲，變咗個 point 係參與咧就睇法好唔好食 taste 好唔好啊？個 chef 做得好唔好啊？跟住點樣用個 sauce take advantage the sauce to bring the best out of the sauce， 做到出嚟嗰啲肉用咩肉啦？雞肉啊、豬肉啊咩嘢咧？係整到個肉咧，我用 frozen 啊，因為呢個 ESG 係幫人做啲嘢 frozen 嘅，整到出嚟嗰個肉質係 like fresh。即係你規定係用 frozen。係 frozen 呢個 contest 做得好呢個節目咧係 frozen 做得好，做到個 frozen 嘅嗰個 taste 嗰個肉感咧係 like fresh。但係我想問下你咁嘅年紀，點解你咁中意搞震？佢呢個節目搞陣，擺個睇人好好，因為我做 create 嘢，我揾到做 local 定呢個節目係我做出嚟，我覺得全世界差唔多個 cooking contest 同其他唔同法。第一，好似歡樂今朝做唔同，呢個食咧，因為多數比賽咧，你參與贏咗，出邊獎品你呢個賽 A 贏 B、C， 但係聽到係咁樣，朋友睇到冇嘢事，我哋做出嚟個 judge 嚟參與咗，揀到頭3個或頭5個，你跟住咧就即刻咧俾觀眾參與，咁人哋有機會食啊，去試啊，咁佢哋去食 buffet 啊，邊度
食咧，即刻就睇下我中意 A 啊，就我中意 B， 變咗有啲觀眾參與咗，just like American Idol 做法一樣，就 judge 做。咁你搞到好開心喎！你唔好開心。我選佢又話佢 please， 所以而家我就好多謝佢嘅 support 我哋，佢個 sponsors 變咗 source 全部去 source support， 我都做唔到。咁你點樣多謝佢啊？係成世俾 XM 多選擇。啱啊！你成世俾我 lifetime 同多啲專業嘅師傅整出嚟個好嘢俾佢食啦，俾佢試下。係。但係我想問你，點解你咁 naughty 咧？點解 naughty？而家你都咁 naughty 咁 creative， 全世界都知啦，冇人諗住添好運俾佢搞到咁噶嘛。添好運咧原本當然好食啦，但係只不過係深水埗一間點心鋪，俾你搞到而家變咗 legendary。你知唔知好犀利？我最近去全亞洲好多地方 ，everywhere 都見到添好運，就係佢 make the dream come true 嚇。So 而家你就 make 佢 make a dream come true, and also make a dream come true. Same time 咧 ，also make me very happy. And 好似我做電視 ，I discover talent. That's F&B. I discover this talent in him. So when he become 好成功 ，I should feel proud of it because I have a small part in making success. That's like Tim Owen too. I got Tim Owen is a quite big part. 但係我識你咁耐，你冇 promote 過我。唔係，你又 very good. 都係一個 loser。 No, What plan have you got for me？ Nah, you're too good for me to promote. 係啊，係咪真係嫌我老啊？唔係幫我諗 creative idea。大家機會合作。好笑，我哋好熟。佢咧時不時就打電話俾我㗎。阿 Morris， 我有個 creative idea。咁因為我好 respect 佢，因為 because 我都係 dreamer。At my age 咧，我都係個 super dreamer，我好中意聽 dreams。咁特別人哋有 dreams，我都唔想 discourage 㗎嘛。咁我好啊 Robert 出嚟飲 coffee 啦，and then 佢就將佢啲 dream 話俾我聽啦。咁我係好 touch 嘅，因為我覺得令我哋 survive 咁開心就係因為我哋 dream 啦。冇 dream 嘅人真係有啲人話講得衰啲，聽日死咗都冇事啦。You don't have dream anymore. That's true. 咁你點樣 inspire by 佢嘅 faith 啊？佢咁信任你咧，你唔係好 flatter 咧嚇？係，其實佢都係一個 inspiration。佢 inspiration。佢 inspire 我係。你唔好學佢咁癲，我跟咁啲就得啦。嘥錢喎，癲人要俾錢。但係咁，你覺得呢個 competition 對你有咩 meaning 咧？如果真係 comes true， 有咩 meaning？因為呢個比賽個挑戰好高嘛。第一佢係用急凍嘢，咁嗰個主題係用急凍嘢點樣可以做新鮮個感覺。係啦，係。哇！咁所以佢係可以真正可以利用XM 種發揮佢個最大嘅功能，就係最普通最唔好嘅嘢都可以令到係美食。係。咁但係國際喎，你 plan 緊個 international competition。This one become after this become international。香港先。得話全世界會跟住個 format 做，因為你會唔會係電視台嗰度好似係做 American Idol 咁樣個？呢個我哋希望同電視台傾，係夠醒咧，希望佢哋接受我哋嘢，會接受嚟做。應該我都啱 for team，just like the American Idol too，個個係唱歌，judge give a judgment later， 有啲觀眾有估飯。有翻嚟，你記得照顧我，到時揾我做司儀啊！但我想問啦，咁你呢個 competition 用呢個 XM Sauce 做 competition， 咁你諗住邊啲係 judges 啊？哦，呢啲係大家揾啲 sponsor， 揾啲 good name 啊，揾啲 good name。The judges are the professionals good name 嚟做，然咗咧俾一部分係俾觀眾嚟到。And most important 參加都。人哋參加都 like to be part of it， because in the past 你參加比賽完咗，到你講我贏咗啦，做咩嘢？冇人得事，冇人知道。而家都話我贏咗係 top 幾
喺邊度先？而家我哋係我好多謝look for sponsors。但係我諗你係咪有個 hidden plan 咧？如果到時咁多 XM sauce 啲餸好，你開間餐廳叫 XM restaurant 咧？有人到我投資，我可能考慮啊。喂，你有錢你唔投，我哋啲窮人點樣投啊 I'm too old already，我80歲啦，唔記得。但係你好 creative 啊嘛，好 energetic 噶嘛。咁好啦，嗱，咁我問你啦，佢有呢個 good idea for you 啦，for you 啦嚇。咁你自己 in future，你點樣有冇咩strategy 啊？有冇咩 big plan 啊？點樣去 promote 呢個 XM sauce，令到佢變成 internationally well known 啊，或者 accepted 咧？有冇諗法？即係 in the future。我覺得我本身呢個醬汁同其他個品牌最大個分別就係呢個牌子係一個，雖然我唔係廚師，但係我正式係經驗過，係行到廚房，所以都有啲廚師個有啲經驗。咁我希望可以同全世界一流個廚師一齊合作，創作出嚟一啲。哇，好 ambitious 喎！即係嗰啲全世界出名嘅 chef 同你合作喎。一齊合作，一齊可以研究出點樣一齊用 XM 醬發揮佢最大功能。哇！係。咁但係你記得要幫翻香港喎，我哋香港人啦所以香港已經開始啦。係啊，因為香港可能即係呢個 dream 啦嚇，但係你 successful，你令到香港 proud of you，同埋香港亦都係成為一個香港嘅 brand name。係。咁就我哋多謝你唔少。所以我而家係雖然都係希望喺香港開始打開呢個牌子先，唔係好似係有啲好快，好似係入到大陸或者咩，我先希望喺香港開始先做大呢個名係。咁但係你目前個 factory 喺咩香港㗎？完全做唔到，因為香港個無論係嗰個土地個成本啊，係咪？或者係咩人工啊，即係咩電力啊，全部都係。咁呢個醬汁個食材同埋嗰個operations 嗰個成本係好高。如果我再用香港呢度，咁呢個價錢可能好難。好難。係。咁但係你記得喎嚇，as a lawyer 我要 warn 你喎。如果你想一個香港 brand 咧，咁你要將好多嘢 register 咗喺香港喎。已經作為嗰啲 mark 啊，係嗰啲已經 register 晒。已經 register 啦。哦，咁呢個係所以 XM 已經香港 brand 嚟嘅。XM 已經係正式係一個，淨係全世界淨係一個 XM 醬，唔係好似係一個豉油係咪？或者係蠔油或者咩係咪？係啊。如果係叫做 XM，咁全世界淨係一個 XM。同埋佢係可以嘅做法，你知香港有一個叫做貿易發展局 （Trade Development Council） 呢個政府嘅，咁佢哋就係 represent 好多香港嘅 brands 啊，即係去海外，即係 shine 啊，譬如話 fashion 又有咩都有，咁所以你要同Trade Development Council 聯絡，然之後你話我一個香港 brand，我可以點樣令到香港出名啊？係咁樣，你要做呢啲嘢喎嚇。咁你要需要你支持我，幫我推介咁樣。我睇下你點樣支持我。你又話做司儀咁，你推介嗰度啲好人俾我，可以快速發展。好啦，嗱，咁我哋都要好 practical 啦嚇。咁如果有一日你好多 dreams，sorry to say 好似好衰咁。真係唔 come true，咁你個人嘅 character，你會唔會覺得好 frustrated？定你係 always a fighter 嘅你自己 character？其實做呢個嘢真係生命最低嗰個時間。同埋一定好難啦，即係真係好難，真係好辛苦。同埋你咁硬頸，死都要做呢個嘢，我覺得因為你係一個 strong will 嘅。咁我覺得其實我好佩服你，就係你最主要就係你係一個 fighter，
同埋呢個 fighter 叫打不死啊！你知唔知咩講法？打不死，即係打你又唔死，打你又唔死，曱甴咁咧。咁你真係要有呢個 spirit 喎，即係永遠打唔低你喎。我每日都係睇好多片，因為美國 entrepreneur 創業人好多人都係以今日個好似係好多大公司個創辦人，佢哋都係有個故仔。最困難嘅時候失敗好多次，但係堅持就係最大個動力。其實世界好多食物品牌都係咁啊，譬如話麥當勞啦，KFC 啦，Coca-Cola 啦，佢有樣嘢佢一定要 believe 嘅喎。香港而家就好似冇咗呢個 spirit 啦。我哋細個有嘅，唔知你嗰陣時細個新加坡有冇？我哋譬如話有啲嘢咧，豆漿就一定要去呢間啊，最出名嘅。咁嗰陣時有啲親戚咧，你住喺 New Territories 嗰陣時唔係咁易㗎，出嚟要2個鐘頭㗎，都會出嚟去佐敦執咗嚟㗎冇啦，叫廖媽記腐乳。我越嚟越得佐敦，我要買嗰樽腐乳喎，即係嗰陣時真係有呢個 spirit 喎。同埋好多 entrepreneur 而家都係做 IT， 你知道 IT。而家好少係做咁樣個實際嘅嘢，因為呢個世界已經變化啦。如果係可能50年前，咁你做醬料或者做咩，咁至少你有啲機會。但係而家係真係嗰個競爭係太大，所以如果你冇堅持，你冇 perseverance， 你一定係繼續唔到。同埋你仲 believe 嚿嘢咁 narrow， 所以我真係，所以今次我點解？好想了解你多啲，就係我希望 share 個 spirit，就係真係要有阿 Dan 嘅 spirit，咁先至香港多啲後生仔為香港做出多啲即係好難得嘅嘢啦，係咪？我都覺得Robert 應該係佢都係面對呢個實際嘅情況，所以佢今日就係咁成功。就係佢堅持，佢最難得就係佢做咗好多飯，都係因為佢嘅堅持咧而成功喎。但係我識佢咁耐，我知道有啲失敗嘅。係啊，失敗就冇。佢冇嘢，最緊要又起翻身。睇法咧，最緊要做嘢係做得好，就算失敗係個冇得 control 啊。啲原因問題有時地方唔啱 situation 唔啱，咩好多原因。就最緊要失敗咗咧，冇人話傻仔做嘢搞雞炸雞死啦。話要失敗咗人就哎呀好可惜，呢個最緊要。可惜係變咗 OK， 人 still respect 你啊！你做啲嘢好傻咁啊，人就失敗就抵死啦咁鬼渣啲嘢我問啊！最緊要做啲嘢，你做啲嘢，我哋做啲嘢。最緊要最尾失敗，things good is OK， 冇人話。但係阿 Robert 我好 curious 啊！最後一條問題問佢啦。咁你失敗會唔見錢㗎嘛？咁點解我見你有時唔見錢，好似冇嘢？係咪你啲錢好多咧？唔係啊，我想同你借錢得唔得？但係咪要一個人要成功嘅事業上，首先要對錢睇得開先？第一做啲嘢咧，要睇錢係睇得開。第一你做好似個 entrepreneur， 我好 appreciate 佢 ，he's very passionate 做嘢 ，very tough。then 我做 another one，the chef too。the chef 做啲嘢，佢係要睇錢行先咧。佢個 dish will never be the best， 因為咧個料咧攞平啲嘅料，佢啲料唔係平啊，係中上。人哋算啦，我做平啲嚟做。你 sure 你個 quality 會 drop 啊？但係你賺少啲錢冇所謂，我做得出嚟，你度遲早會 be very good。但係你呢個做得好啊，個個中意食啊，話慳料喎，先至中意嗰啲，改下咧，人哋會啱你啲 taste 都會改㗎。我真係我自己好 inspiration。你都知我嘅真正嘅 profession 係 lawyer。係啊。咁 lawyer 咧，你知我嗰陣時咧，好多 many years ago 咧，我哋一年香港只不過有50個 lawyers 啫。而家香港係有500 lawyers， 即係 10 times more。咁嗰啲 young lawyers 就揾我，佢話：阿 Morris 啊，真係好 competitive 啊，being a lawyer。我同你講法，
You have to be the best。你同人鬥平冇得鬥嘅，人哋話做個 divorce 幾錢，人哋話5000蚊，咁跟住有人話4000、3000、2000、1000、500蚊都做，係冇得鬥平嘅喎。係平啊，大家可以鬥平係，但係邊 good 咧就難鬥啦。你點可以 the best lawyer 咧？咁你一定要 best lawyer，咁你就叫咩錢都得。你同人鬥平咧係冇得鬥嘅。我餐廳一樣啦，係啊，餐廳好都係一樣。你嘢好食就點啊？你嘅 service 好鬼渣，我費事食，點解要食咧？我咪餓咗，我要食啲嘢。係，使錢都唔食㗎。係啊，你啲嘢4過到少少 service very good，要超幫到你。係你有啲嘢麻麻地 service bad 死，嘢好食 service 好唔好咧？會 so good。係啊，咁差唔多咯喎。咁希望呢一個咧 inspire 到大家always be the best，always be the best 啊！多謝而家呢啲個後生仔就要 be the best 啊！ This is my discovery. I'm very happy. Happy discovery. 同埋第二咧就係 never give up 啦，係咪？ Right. Never give up。好容易話 give up。係啊，算係。啊，咁你仲有冇咩嘢同啲後生仔 share 咧？嗱，always be the best，never give up。咁你仲有冇啲咩你自己諗嘅嘢想同啲 audience share 咧？係對佢哋好幫助嘅。我覺得係每個人個人生係唔同，有啲人係好順，有啲人好多困難。咁我自己個生活其實一路都係面對好多困難，都唔係好順個路。但係有咩動力可以你長大個時候，或者係你一生中係無論係你個fate 係點樣，你都係要做到你最好嘅嘢。咁你心裏去舒服，你有啲做出嚟嘅嘢，同埋唔會後悔啦。係即係你唔做到最好，咁你就第日諗翻好多後悔嘅。係。咁你咁樣鼓勵好多小朋友讀書都勤力啲，唔好懶啊！懶你會後悔啊！係。好，咁時間差唔多啦。咁好多謝我嘅前輩啦，Robert 啦，蔡和平先生啦，好多謝阿 Dan 啦，一個咁特別嘅男仔嚇，對我嚟講係男仔啦，咁堅持要做一種醬油，而希望呢種醬油係全世係醬汁係 sauce，全世界都接受而有欣賞嘅。咁喺呢度祝你成功先啦！多謝，多謝你，多謝，thank you。